幾，同香港差唔多。本身以為係冇咁勁咯，咁啊有勁多，以為佢唔會啦。哇！幾食下個人嚟唱，我會咁樣跟住望住佢咯。哇！阿菜嚟嘅。點解啱啱講咩？其實閂咗門，但係啲腳步聲睇得太清咗，我覺得好赤裸成件事，你明唔明？明。我哋而家喺火車上面睇片啦，就係咁咯。嚟飛到嚟 show time！ 哇！呢個 fault 會出現好多個，請大家嘗試理解下，片尾睇下有冇機會解釋下。做得應該幾應聲。我哋盡量冷靜。我哋試下估下先。OK，Fanny 唯一俾咗個 hint 我咧，就係我真係有 hint 出喺張被入邊。我撕開張被，佢有啲紮住啲嘢。我以為係垃圾膠袋，但係記得擺喺床。好，你再估下。實用嘅，係液體嘅，唔係化妝品類。咩？你有冇見過呢個牌子啊？你嚟測。我都好啱你。sorry， 我孤陋寡聞，我冇見過呢個牌子。真心咩？可以戴帽，可以夾住啦，然之後你短頭髮嘅時候又可以夾住，我覺得好靚咯。即場戴下先啦。OK，輪到我啊，你估啊？青蛙嗰陣時咧，新基本上我買咗個聖誕禮物啦，係好可愛嘅啫。我講係個青蛙，即刻講多錯多咯。真係唔係青蛙咩？唔係啊，實用嘅。係。呢個 trip 入邊你絕對用得。青蛙拖鞋。我哋兩個冇帶拖鞋啦，然之後我哋有諗過帶拖鞋，但係嫌佢太樣衰。我俾張圖你睇係咁樣嘅。我真係 expect 係青蛙嘅，因為你係咁話青蛙，但係你最近勁中意醜醜魚啊嘛。好 Q 啊，但係。開咗廁所先。好滿意啊！呢個哇！呢個咩嚟㗎？咩啊？好 sweet 喎，我覺得佢哋。即影即有喎，可以免費用。哇！你啱啱放低有啲行李，係咪去嗰個 cafe 睇下？我哋住嗰度隔離有個 bakery，睇落好 fancy，我就想睇下。佢啲閘口係咁樣嘅咯，古色成土咁樣。Fanny 第一下見到呢個景，佢係講好濕嘅，會乾啲。真係唔得食，就係中意行超市。呢個畫面好靚好唯美，但係其實實質上呢個女人係揾緊波士嘅原味，因為佢嫌肥。呢度真係少飲，一支水10幾20蚊，邊個買？買唔到。壽司依岸先約咗嚿香蕉牛油果壽司，我哋而家嚟玩個遊戲，輸咗嘅食咗佢。幾濕？有個盤都應該勁奇怪咯。出邊有一個係壽司，上面有個士多啤梨，再加沙律醬。我唔知點解佢專夾俾啲奇怪嘢咯。一啖過 ，OK？意外定唔錯？佢個味係完全唔同，牛油果反而冇味，即係好似食咗個香蕉，點解食到話沙皮好辣嗰種感覺咯。轉嘅，一聲聲捉散落，捉唔到，捉到，哇碎！仲落翻嚟嘅味啊！香蕉嘅 texture 有少少似牛油，但係佢係好辣甜嘅味。而家去桑拿。拿風。我就諗緊佢係咪倒上攞，見佢搽唔到。我哋出發啦！我哋而家出發去克爾辛基主教座堂。 ，Let's go！
雲好正咯。笠嘅，好似食緊元氣壽司嗰個海鮮汁。有嗰個 feel。總結就係一塊包加海鮮沙律，但係 OK 嘅。我覺得正常價錢。嗌咗 gelato 兩隻茶，一個芒果，一個巧克力，巧克力係第5個9啫係嘛？我真係好抵咯！香港一球6萬真啊！我會中意朱古力多過芒果。你中意芒果？不錯不錯。Small potato, small potato, small potato。 Small potato 我哋兩個。點？星哥佢突然之間落雨咯，冇戴帽。圍巾帽子。打翻點冇先。但其實後邊點都會漏咯，係咪？我哋啱啱食完夜晚，依家落緊好多咗超市，諗住嚟睇下有冇水果食。邊啊？要水果。emo 間鋪頭叫。我好記得嗰陣時 IG 見到個，當你喺度 emo 嘅時候，佢已經摸緊人哋個大衣。